呢一題呢，我會建議大家按部就班將一開頭嘅 f of x 啦，用 computing square 去計一次先。即係具體嚟講呢，就會係咁樣寫，然後呢就減走中間呢嚿嘢嘅一半，即係3m 啦。咁然後我知道呢一嚿嘢嘅 square 係9啦，咁你-9乘5 45，結果呢個 vertex 呢就係3m 同埋10m square。OK， 咁下一步你要做 transformation 嘅話，有兩個做法。第一個做法就係你將呢一樣嘢代翻入去條式入邊，試下寫一次。咁即係具體嚟講，會係變咗做啲乜嘢呢？如果淨係呢一嚿嘢嘅話呢，佢就會變咗做5啦，減 x 減 m， 再減3m， 跟住 square 啦，然後再加10個 m square。咁你會發覺呢，如果淨係睇呢一嚿嘢呢，你會知道個 x 呢就會等於-4m。OK， 咁即係你會知道一係啱啦，二係錯啦。咁跟住你要做嘅嘢係咩呢？跟住你要做嘅嘢就係要睇埋啦，個 y 點樣變化。個 y 呢乘咗個負俾佢嘅，即係成條式乘個負啦，亦即係呢個位置就會變咗做-10m square。咁呢個有咩特別呢？就係睇翻本身幅圖係 open upward， 而家你乘個負就變 open downward， 最高嗰點都只係去到-10m square， 係一個負數嚟嘅，佢唔會超過 x-axis。咁所以呢，呢個錯，呢個錯，呢個啱，所以係 A。咁補充多少少啦，就係有冇個叫快啲方法係唔使再寫多一次都計得到嘅呢？其實有嘅，就係你直接將呢一嚿嘢等於3m， 就已經計到個答案咯。就會計到係-4m啦。